其實一直都冇機會去試 glamping， 今次其實係第一次去 glamping。嘢做咗係你改嘅，係啊。點解而家日光日白嘅？係咯，好晒啊！不如我哋一陣揾個太空艙住下好唔好啊？分房之前咧，我哋係要去買物資嘅，咁買物資之前就要分組啦，好唔好？我聽講有規則㗎，好似話2個隊長差人。我揀黃志德。好，咁我揀陳瑞輝。買物資，去就得㗎啦嘛，就得㗎啦。係，拜拜。唔係買嗰邊啊嘛。話你知我哋嘅策略係乜嘢？好啊，好啊。減30啲，一叫佢減晒夠啲啦。我諗我考嘅刀工，知道30分。跟住我哋買咩？我哋就買呢雞翼嚟燒。問你怕未？嗱，我最撚手就係呢一個。如果話取巧嘅話，不如我哋買啲嗰啲咩啊？嗰啲皮啊，嗰啲好似田鴨嗰啲皮啊，啲摸皮啊。咩叫摸皮啊？片皮鴨嗰啲皮咧，咁啊包住咁啊燒咁咯又。但係嗰啲咩整色整水啲？嗰啲係要蒸嘅喎。要蒸。咁但係可以有其他嘢可以代替嘅。包咯，都得。威化餅都得，威化餅都唔好搞咁多嘢啦，好攰㗎。好攰㗎，唔好搞咁多嘢啦。我哋睇一轉睇下咩餸先啊，唔該。我齋買加工啊！加工。你哋諗住買咩啊？我買咗個燒豬頭，跟住上去再加工燒豬頭肉。佢好有經歷喎，有諗法啦，喺嗰度啫嘛，燒味檔。味道品質一流啊！順便喺嗰度買埋乳鴿嚟燒。我介紹啊，我哋喺度買嘢㗎，我幫你應該唔係㗎，我係㗎嘛。我諗緊你買我哋燒大頭蝦，泰國嗰隻。好生猛啊！30個人一隻啊？一定夠，我30隻夠40個人都夠啊！哇，咁就要130蚊啦。好，2斤啦，冇呃你。啊，留喺豬嗰個雪藏蜜糖燒，跟住咧啲蝦咧就用呢一個擠少少味嘅去燒，加少少蒜蓉，係咁啊考嘢味㗎啦。我哋而家可以買自肥系列㗎咯喎。係啊，你想買雞翼嚟燒下？可以啊，我想買啊。腸仔我都想要。好似心跳加速啊，200幾、300幾蚊。依家就250蚊，即係爭70蚊，爭60零蚊。想唔想睇美食？想唔想睇美食？想啊，自己。燒鼠啊，直情係。OK 啦。問下4位買齊嘢未？有冇嘢買漏？買齊啦。知道大家咧都好抗生房嘅問題啦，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就玩個遊戲，決定咧你哋邊一隊住邊一間房，贏咗遊戲嘅咧就可以揀先。嗰個係 Can 啊，得係咪啊？Can 啊，你話？Can 啊，佢指咗你嚟啊！係我指咗你。呢個背影好似何金水。啦。錯啦，記錯。Can 啊，叮。哇！哦，你啊！哇！你啊 IT 9啊？係啊 IT 9 Never 你好啊。你句對白。嗰句對白。係啊，唔啱。但係你掂咗㗎啦，有你手指毛㗎啦。係啊，呢最出名嗰句咧。都冇 say 嘅。試下先啦。一定識啊！你點都一定識啊！我哋領先緊啊嘛。哥哥咧。俾多少少。Good game。有先去揀你哋嘅喜歡嘅房間。嚟。好。好，4位，你哋嘅房卡鎖匙咧就喺呢度啦。有心水嘅時候咧，贏家就可以揀房啦。開始好啊，你啊。係咯，我以為有啲咩頭聽嗰啲講下添，你冇。咁啊，我哋整邊樣嘢先啊？我哋整咗個石子先。係啦。我哋包咗佢先。耐啲。哇！我哋個備餐區就，喂，開咧，開咗一個先啦，開咗個。你想點包？我想咁嗰隻。咁係咪開大少少？開大啲要，開大啲先。去嗰邊先，呢一邊。我哋諗住兜住啲蝦，然後就將佢哋一鑊熟。係啦，即係當佢煎廳咁用。當佢係焗爐。係啊，焗爐咁啊，因為我哋會再包住佢嘅，之後一陣間on top會。同上啊，唔係玩開咯，玩過咯，冇玩過。
俾大家喺呢一個炎炎夏嘅感覺度，就算你出外去唔到旅遊，你都可以感受到泰國嘅風情、泰國嘅味道。泰國代表乜嘢？泰國係代表放鬆，所以希望呢一隻蝦可以令到你有泰國嘅感覺。我聞到蒜蓉嘅味道啦。好嘢！一開2定3啊？一開3穩陣。我話一開3咯。跟住之後，不如就咁掉水機搽蜜糖好冇？係啊，有威脅咧。我唔空托細嚟嘅，我得㗎我。水飯。嚇？乳豬嚟㗎嘛？係啊，乳豬嚟嘅，本身熟嘅。生嘅。再煮個。一隻。叫做甜蜜蜜面珠燈。好啊，甜蜜蜜面珠燈就係佢啊。點解？有咩幫手啊？冇。幫手打氣啊！加油！加油！其實都要煮幾耐㗎喎呢個。茄子都耐啊，應該。係啊。估唔到喎，真係。咁我啲 side dish 我就放去你哋嗰度搞啊。最尾就懟落。呢個就係仿墨魚嘴龍眼肉。一切進度良好。整一個 starter 就。謝謝啊！嗱你呢？謝謝。喂，我 catch 咗俾你添。呢個係非洲椒。掂咗啦！哇，好好味喎！唉，太多醬啦！我等你整俾我。呢個 O 唔 OK 啊 OK，喂，呢個好食，不錯喎個香蕉。我覺得佢呢一個完整度都幾高。係賺花香嘅，而家就等幕後工。個蝦有冇令你置身喺大海當中啊？棉花糖好食係嘛？哇！蝦喺呢邊，蝦喺呢邊。整下。係咪震撼到你啊個蝦？OK 㗎係咪？識貨啊識貨。同埋 Team AK 嘅競爭非常之激烈啦，我哋不如點一點票先。好，10票，好嘢！俾掌聲。10票係好難得㗎，嗱10、11、12，哇，都係好難得㗎，俾啲掌聲。哇！我呢個呢個會唔會就係個遊戲啊？唔知咩嚟嘅咧？冇記得添。嘿，囉攣啊！咁啊，估唔到 Lokman 整咗個香蕉朱古力，咁樣就殺出重圍。咁我冇得講啦。咁我食過都真係好食嘅。你對住我做呢個樣都冇用㗎啦。